裝修諗爆頭睇梁師傅唔使愁，大家好，我係 S 梁師傅。今日同大家嚟到邊度啦？嗱，呢個地方咧實係好好嘅。呢個就係葵芳嘅千鴻居啊！嗱，呢個單位咧我未嚟過嘅之前，但係咧喺周遭咧我都做過單位嘅，但係我又唔知有講卷喺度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呢度咧第一都近地鐵站啦，第二咧周圍有球場啊，同埋街市啊，同埋大型商場，咁啊好方便嘅呢一度。咁今次咧我哋有個員工單位喺度啦，咁啊就都邀請到業主同我哋傾傾偈喎。不過今次咧佢好似有多少少嘅苦水要同我哋訴喎，我哋睇下佢有啲咩唔開心，我哋聽下先。Let's go。哇！呢個好污糟，夏天又到啦，大家咪洗冷氣咧，洗冷氣就 WhatsApp 俾我哋啦。每一個裝修工程都有佢一個獨特嘅故事，而每一個屋主咧都有佢自己夢想嘅家。我哋希望透過分享呢啲故事同埋裝修經歷，傳遞喜悅同埋靈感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單位啦，咁啊真係好多謝阿梁生同梁太啦，咁佢俾個單位我哋咧，同埋分享你哋嘅好與唔好嘅經歷啦。呢個真係好多謝你先。咁啊，我哋參觀下你屋企先啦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咧一入到嚟啦，頭先我哋開場嘅時候都睇到啦，下邊咧個風景都好好啦，同埋咧嚟到呢度都好開揚。首先咧係一個好大同埋好市正嘅廳先，就正正方方、四四方方咁樣啦。咁我想問咧，呢度係咪準備？哇！已經係啦。已經擺緊呢個65寸嘅電視機擺喺度㗎啦。冇錯。呢個係座台定係諗住掹上牆嘅咧？座台嘅。哦，但係有冇開頭有冇諗住掹上牆嘅咧？唔會，因為坐梳化個視覺係咁樣，太高我又唔好上。好啦，咁啊見到啦，成間屋咧就唔係用咗我哋平時用嗰啲白色牆啦，今次用咗少少嘅藍綠色啦，係咪？呢個係先生中意定你中意嘅先？我原本係揀白色㗎，不過周圍所有嘅人都話俾我聽唔應該用白色。喂，講嚟聽下，喂，大家都想聽下點解啦。佢話邊有人用白色牆㗎？大家分享一下，覺得白色好啊，定係唔同顏色好咯？其實大致不離其中都係淺色嘅，白色都好啦，咩都好，其實大家都係淺色嘅 warm 少少啦。見到咧，你又會配咗個木紋色嘅櫃，加埋地磚，都係嗰句啦。而家嘅趨勢，大部分嘅屋企咧，因為用木咧就驚濕水，咁啊反而用木紋係靚嘅，只不過係驚喂又整花又濕水又唔好啦，咁所以而家用咗木紋磚呢個都係好多。咁啊似屋企多啲咯。係啦，咁啊 warm 啲啦，因為有個木嘅系列啦。嗱，今次咧我見到你洗手間咧同我哋平時見過有唔同啊，有兩個位置，第一個浴屏後面同埋呢個鏡側邊，點解留咗兩個空位咧？平時喺一個位咧就可能擺地拖啊或者咩就夠啦，咁點解呢邊又擺埋咧？因為呢邊我係諗住擺地拖嘅，呢邊咧原身個櫃咧係咁闊，不過去到入邊咧就會凹咗入去嘅。咁啊亦都係慳位啲啦，咁啊亦都可以。咁我哋擺咩？呢度擺啲嗰啲污糟衫啊，即係有個桶、有個籃嗰啲洗衣籃嗰啲污糟衫。其實空間咧調翻轉，我覺得咧坐喺度，如果真係坐咗喺度啊，咁你呢度唔埋去咧，咁其實個空間都會闊啲嘅。嗱，我其實係冇坐落張凳度㗎，同你講我係做緊影帝嘅，唔可以我坐下你嘅廁所先。你坐下都唔拘㗎，睇下有幾實，測試下有幾實正。哦，你有啲踩凳嘅知唔知啊？好啦，個浴屏啦，呢一個咧。亦都可以俾大家睇下啦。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咧個企缸位咧可以唔使去到最盡嘅，有時可能係去到五分四啦，咁剩翻一格咧，咁後邊就可以擺地拖。因為其實沖涼去唔晒咁盡嘅，除非你其實都冇除非嘅，因為真係去用唔到咁盡噶嘛。咁啊視乎翻大家嘅生活喜好啦。咁啊呢度整翻塊大玻璃喺度。之前係點嘅咧？之前浴缸嚟嘅。呢個就好好喎，你呢個浴缸，但係佢竟然冇升高咗喎。冇浴缸冇升高嘅。咁咧好多朋友都會話：喂，我個浴缸咧喺嗰度咧，有時個去水位咧喺外牆咧，因為一轉咗出去就係咁高嘛，所以有時咧要搭棚改，但係有時管理處都唔俾改嘅。譬如係咩沙田第一城，佢係唔俾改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有時有啲頭痛啊！喂，我都要攬到咁高級上去嘅咩？咁都冇辦法啦。佢而家係大概係4-5寸度啦。佢而家出邊有啲咧去到8寸至10寸嘅，就視乎翻佢個浴缸去水嘅。但係我遇過都係好多啦，就話我仲可以整到咁高嘅，咁就係咁樣啦。第一你想搭棚，第一棚要俾錢啦，好多客人唔想俾棚錢。第二你就算俾錢都好啦，佢哋屋契樓契上面係唔俾你更改外牆嘅後位咧，你都冇得搞啊。最慘係咩啊？你做完之後拆完棚，跟住去影相，跟住叫你還原。你真係嗰陣時就喊都無謂啊！真係嗰陣時真係有嘥一嚿錢啊！即係
因為呢啲係事實上發生過噶嘛，係啊，所以大家要留意啊。我哋入去睇下啲房間啦。哇，即刻變咗粉紅色喎！我冇諗過咁深色嘅，其實揀嘅時候。哦，呢度都深咗㗎啦。係啊，我初初揀，我其實冇諗過咁深嘅，原來游咗上去會咁深。嗱，呢一個咧，大家都要留意一下咧，色板咁細塊啦，當你放大咗，我諗超過100倍㗎啦呢度。咁成個包圍咗咧，好彩你揀呢隻色都係叫淺色。如果你揀隻紫色，咁你就大件事啦。所以大家咧，特別係揀顏色嘅時候啦。因為就算你睇到個效果圖都好啦，出嚟嘅效果同真實嘅話會爭啲嘅。呢間房又轉咗個趟門咯喎。係啊。呢間係多用途房定係咩房嚟嘅咧？呢個係書房。書房嚟嘅。嗱，呢個趟門咧，我哋今次做咗一個緩衝啊。上次3年扮完咗，我都有啲驚嘅。而家咧我都試咗先，係啦，扮得嘅，咁當然啦，唔好成日咁做啦，乜都會壞啦，係咪先？呢啲係預你突然間有一次半次嘅啫。多用途房啦、書房啦，咁啊對住大玻璃啦。咁呢度會唔會整一張台咁樣嘅？應該係向呢邊牆嘅嗰張。向呢邊牆。係。咁我哋見到你2房1廳啦，都用咗窗口機嘅。好啦，又分享一下啦。嗱，我以下嘅對話咧係冇窗口機同埋分體式任何嘅偏見㗎，純粹係聽下個人用完嘅感想嘅啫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問親窗口機嘅時候，啲人就話分體機唔好咩？我話分體機嘅時候，窗口機唔好咩？咁用家咧就話俾你聽話，用咗20幾年窗口機啦，你覺得有啲咩好處同埋有咩唔好處先？起碼我覺得分體咧，佢唔知會幾時會漏水出嚟。1年1次啊！我同你講，佢就真係會漏水出嚟。係1年洗1次，所以就會有條水痕喺度啦，好明顯。我覺得佢係靜，佢係好好，係靜嘅係。但係我好怕呢啲。呢個因大部分人嘅心聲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同埋窗口機會有一個問題嘅，特別係大風嘅時候咧，譬如好似啱啱個 T10颱風啦，係啦 T8啊都好犀利啦，即係8號波、10號波啦。咁其實對住呢啲嘅情況下咧，點算咧？我哋有時咧會將個冷氣機抽個殼甩咗出嚟之後咧，喺個底嗰度咧加行玻璃膠，或者加少少海綿，咁令到個水咧吹出嚟嘅時候咧，唔好即刻第一時間出嚟，係擋一擋佢啫。你話擋唔擋得？咁個風咁勁咁耐，咁你梗係擋唔到佢咁耐啦，係咪先？可能黑雨一兩個小時，嗰啲風冇咁勁嘅，擋得到佢流翻出去嘅。但係太勁都係頂唔到嘅。即係呢個係少少我哋做咁耐嘅經驗咯。我哋不如入去廚房睇下先。入到去廚房啦，我見到啦，都用翻淺色為主，下面突然間咁深嘅喎。有邊個朋友同你講過下咧？冇㗎，覺得幾得意咁咋？咁啊，都係啦，用翻一啲類似石紋嘅磚啦，成個顏色大家會睇到啦。其實襯翻出嚟係淺色，其實感覺上係舒服嘅。但係你會唔會覺得難清潔？因為其實好多朋友咧，第一時間佢會見到啲木紋咧，佢會話：喂，會唔會難打理啊？或者好難抹啊？有紋嘅喎，點會難打理啊？就係啲油攝晒落啲紋度咯。唔覺咯。呢個又係另外一個解讀啊！真係好叻，自己衡量下呢樣嘢。有紋就唔係好覺係啱嘅。但係咪要清潔咧？都係要清潔嘅。咁樣唔介意我玩翻呢個抽油煙機係嘛？呢個睇下咩先？我哋睇下通常咧睇下佢呢個內置個樣啦。咁都係一樣啦。佢呢個又冇裝過冚啦，因為裝咗之後就變咗好大嚿嘢喺度啦。咁呢個 size 亦都唔係好大個嘅。咦？哇！可以好勁嗰聲。咦？真係有料到喎！呢個機咧，呢個機好低調喎，佢冇擺個牌子名出嚟嘅。惠而浦咯，佢真係好低調。反而呢個吸力唔錯喎。呢個好似會話係新 model 喎，設計。改良過應該啦，其實因為好難洗啲隔塵網，佢呢個唔係搞啲隔塵網。嗱，首先我哋唔係賣廣告先啦嚇，如果可以嘅話，就揾我賣下廣告啦，我都 OK 嘅。咁大家就係咁樣洗啦。係。今次咧佢有進步咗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之前咧我見過有啲咧就唔咁吸到風嘅。今次佢連張紙巾都好快吸得起嘅。呢個真係有進步啦。梁太，我想問下咧，我見廁所係有假天花㗎，呢個樓底都比較高啦，個廚房點解冇裝假天花定係點解？我本身都冇假天花㗎，其實。廁所都冇嘅。係原身都冇嘅。係啊，咁呢個就點？因為我覺得好壓迫㗎，有假天花。因為嗰度裝浴室寶。嗰度冇裝浴室寶都冇㗎。咁點解有整天花嗰邊？據講個燈，如果就上漏水嘅時候，燈
係會燒嘅。你講得啱啊！嗱，觀眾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呢一個咧，即係第一次個解讀方法係咁樣嘅。點解廁所會整假天花咧？嗱，我聽過好多個唔同解讀。第一咧就係上面啲灰跌落嚟啊，咩都好啦，有嘢晾住先。第二咧就係美觀啲啊，同埋一致啲。但係今次嘅解讀就神奇啦，就係咧亦都啱嘅，唔係神奇，係講幾比較少聽到，但係事實上嘅就係，如果樓上漏水，其實第一時間佢盞燈會燒嘅。第二就係個抽氣扇，係兩樣嘢係基本上係孖寶嚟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廁所整假天花咧都係一個幾好嘅。咁廚房需唔需要咧？廚房其實滲水嘅機會就會相對少好多嘅，因為浴室成日用啊，沖涼啊嘛。所以呢個真係好多謝你嘅提議啊！我哋出嚟傾下偈先。咁我哋啊傾下偈啦。咁啊好啦，住咗20幾年啦。咁今次就裝修咗有幾個月啦。都好痛苦啦，呢個個個都痛苦㗎啦，係咪？咁最痛苦就係臨交吉前又未交到，跟住又要趕住俾人搬啦，即係特別係呢個時刻啦。但係呢一刻你收到啦，定啲啦。我嚟緊呢幾日我可以有嘢做啦，係啦，鬆一口氣先。咁啊嚟緊又再嚟好緊張將搬屋啊衝入嚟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喺呢個20幾年裏邊啦，頭先就講咗，因為唔搬就走去將啲資源投放翻新嘅生活啦。我哋傾一傾，首先點樣揾到我哋公司先？係啦，未入正題之前。朋友介紹，朋友介紹嚟，其實除咗我哋網上宣傳，但朋友未幫襯過你嘅，佢揾我做實驗品啊，揾我做實驗品啊。咁呢個朋友咪就係你成日問佢嗰個朋友啊？仲有第啲嘅。今次係佢朋友睇完介紹俾佢，咁最得意咧就係佢朋友未試揾佢試咧。係。呢個我真係第一次聽呢個 story 你又聽喎，你真係好嘢喎，又犀利喎。因為我其實好擔心裝修爛尾呢個問題，呢個係最主要原因。係，或者咁你咁大規模，我相信唔會爛尾啩。呢個你已經收到間屋啦，已經。好啦，咁喺呢個流程裏邊啦，你會真係好有開心亦都好唔開心嘅。嗱，而家收到間屋一定開心嘅，咁當中嘅過程一定會有啲唔開心嘅情況啦。咁有啲乜嘢係你試到幾晚都瞓唔着啊？又或者係有啲咩開心到瞓唔着啊？可能唔知邊有啦，你講嚟聽下先。最難搞又話個牆身無端端喺整完批完檔入晒油，跟住話俾你有水漏，跟住就係啊，先至會爆翻開油晒牆。仲係臨尾交牆先發生喎。其實係又好晒蝕晒灰，油晒牆身啦，突然間擺埋櫃嗰度，又唔係家私，跟住話喺牆身你漏水喎，你再去睇，我又覺得好奇怪，依家仲未諗明嘅，咁各方面嘅解釋啦。就 A 話 B，B 話 C 啊，係啊，係啲國家係咁推啦，大腳全中。跟住20年都冇試過漏水啦，當然。選擇性漏喎，係好難搞。嗱，呢一個咧就真係不得其解，好神奇嘅。咁呢個梗係難忘啦，冇一個 case 最特別係臨尾嘅時候先俾你啊嘛，係咪先？一開始整完梗係會唔記得啦，但係而家仲係整緊啦，因為牽涉到管理處啦，又牽涉到裝修公司啦，又牽涉到究竟係咩問題啦。其實最煩惱嗰係業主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入管理處啊，準備係咪先？其實喺我哋施工隊嘅角度咧，其實有問題咪整得好簡單啫，只不過係有時真係要釐清翻，有時我哋整咗之後，反而佢哋會話：喂，你唔單止整呢個問題喎，其他問題都係你喎。咁我覺得呢一個就牽涉到之後後續嘅問題，所以可能會花少少時間喺度睇下究竟係邊個問題咯。我覺得最終你哋都係想解決問題，我哋都係想同你解決問題嘅啫。我想問下咧，啱啱譬如呢度暫時裝修嘅時候，你哋暫時住喺邊度？酒店咯，酒店。哇，酒店啊，都好金馬喎。幾萬蚊咯。幾萬蚊喎，酒店呢個稅都唔少喎，真係要幾皮嘅，大家要留意一下。係啊。我想問下同交期嗰個時間同預計嗰個有冇遲到、早到或者係乜嘢？按期交係啊，今次真係按期，你話29號就真係29號。你哋都做到29號，即係其實咁樣係互相俾壓力㗎啦，真係冇得推㗎，冇得推㗎啦。咁我諗好多朋友仔都係嘅，特別係住酒店啦，或者係公屋轉居屋啦，或者係換樓啦，因為佢每一樣嘢都有限期嘅，譬如賣樓交樓啦，係住到3個月就3個月㗎啦。想問下嗰個VO 同預算有冇 VO， 或者個 VO 數同預算有冇爭好遠？唔算爭好遠，因為我其實唔係好多嘢加減嗰啲咁。跟翻舊位嘅，全部跟舊位嘅。係啊，其實都係叫翻新工，我覺得都算屬於翻新咯。大翻新咯，係啦。係啊，翻新咯，所以其實都唔係好大
都有出入嘅，因為額外有啲梗有啲嘅，但係都 OK 嘅。咁係咪10% 內定外啊？死啦！我真係冇計喎。哦，咁即係唔係好覺，即係低啦。如果突然間好多嘅，會覺得好赤㗎啦，係咪先？因為你嗰間屋都幾廿萬㗎啦，係咪先？如果你加多10萬8萬上去，就肯定好大反應啦。即係細幾萬蚊嚟㗎啦。咁啊，即係我推敲翻啦，應該大概10% 左右啦。但係即係都係咁上下啦。大家都要預留啦，因為其實就算你喺間屋住咗20年都好啦，咁你以為唔使加，但係做下你都會加嘅。係有時呢啲就係大家要留意啦。今次真係好好啊！我學咗好多嘢喎。係我學咗好多嘢。OK。可能俾翻個分我哋唔同嘅同事啊。你可以俾分唔俾分俾兩句咯，評下語咯。待改善咯。係啊，唔係全部，咁你逐間嘅先，你全部。要逐個講㗎。我問幾個啫嘛，得幾個啫嘛，好快嘅啫，好快過嘅，1分鐘嘅。可能第一步可能係 sales 同事先嘅，應該係 Denver 之後轉咗做阿賢，係個感覺係點樣？初傾就 OK 嘅。點解初傾就 OK？就傾咗個次，之後就冇傾過咯。哦，佢唔同你傾啊？冇，我諗冇需要揾我再傾啦啩，簽咗約咪得咯。我嗱呢啲係我個人嘅意見嚟嘅啫。咁你個方向就啱咗一半，唔啱一半嘅。其實咧，我哋嘅 sales 咧好好嘅，你有啲咩咧？只要係簽完咧，揾佢咧，佢哋唔會唔騷你嘅，係啦，佢啲好熱情咁同你解決一切嘅問題嘅，呢個係好重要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變咗一個純粹嘅簽單機器。其實唔係，我哋公司每一個人咧都係，我成日都講下團隊啊，唔係一個人噶嘛。sales 佢會對住我哋噶嘛，你估你有問題佢會開心咩？唔會啊，你千祈唔好咁諗啊，佢會翻嚟公司嘅。所以係啦 ，sales 亦都係唔係簽完張單就可以算嘅。所以我哋啱啲就唔啱啲嘅，係啦。呢個就係 OK 嘅。之後係 designer Sharon 係。好中肯少少咯，其實可以嘅，因為其實咧點解我要咁樣去做咧？第一，我唔係話要點樣去話啲同事好與唔好，但係佢哋咁辛苦做咗個 project 出嚟咧，end up 個客人有咩 feedback 話翻俾佢，因為交間屋啦嘛，你唔驚佢再傷佢呢間屋啦嘛。因為如果我有經驗嘅話，我覺得 OK 嘅，但係因為我咩都唔識，我冇經驗，我又唔識問，咁。即係我完全即係零唔識啊！你呢個上次個客都講過啦，因為我唔識，所以咪冇問題咯。唔係因為我冇問題而唔問，係因為我唔識而唔問。咁但係有啲嘢出咗嚟嘅，覺得有啲唔妥嘅，有時都會係好似就算圖都好啦，有時可能你會睇唔到頭先個門口度啊，係咪？即係呢啲反映出嚟嘅時候，我覺得我哋可以去用翻一個概念咯。有時客人雖然話簽咗圖啊，或者 confirm 咗一啲嘢嘅，咁但係係出咗嚟嘅效果真係可能真係接受唔到啊，或者其他唔係咁中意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去大家配合翻咧？我覺得呢個幫我配合翻，譬如啲燈啊，可以即刻加翻啊，呢個就算簽咗都幫我加翻。呢個好具人性化，即係好好啊！已經係升咗級啦，已經進步咗。跟住管工應該係 Ken，跟住同你一齊緊係咪？係同埋 George 係。開頭管工係 Ken，係啦，管工見過一次啫。見初簽約嗰時見過啦，之後有一次上嚟話俾你聽點樣度、點樣放、點樣釘嘢嗰啲，就係見過兩次。係啊，咁但係你有冇啲？因為點解咧？點解會個業主咧會咁少見到個管工咧？因為咧可能。最重要就係個業主咧，就係你咁講啦，就係可能係冇問題出現咗，係唔識問嘅問題，或者係睇唔到咩問題嘅情況下咧，特別係顯示唔到管工嗰個突出唔到嘅角色啊！唔係因為係冇咁嘅需要接觸。係啊，我淨係接觸你哋嘅 PM 啊嘛。係最緊要咩啊？時間同埋錢咯。係咯。係咪先？呢個係全宇宙都係，俾我都係啦，係咪先？喂！我哋入到個餐廳食飯就係幾多錢同埋好唔好食嘅啫嘛，係咪先？最緊要冇曱甴老鼠啊，係咪？完嗰三樣嘢就係咁咯。咁嚟到間屋嘅，咁你準時交期啲嘢正常，咁啊見唔到咩問題啦。只不過而家就好出咗嚟啦，咁可能有啲嘢就爭少少啦，就可能覺得某樣嘢嗰個做出嚟嘅成品係咪同自己會有啲唔同咧？係啦，呢個我覺得係點樣去調教啊，因為除咗呢個問題之外，我頭先發現有少少問題嘅，咁我會根據呢個問題同我哋傾翻啦。咁啊，仲有啲咩我要改善先？嗱，其實我哋講親啦，嚟親呢度咧，好多朋友都話：喂，你間公司係咪買嘅啲片？個個都講賺咩？哇！你哋嗱，其實好多噶咯，已經客氣咗好多啊，已經彈咗好多。
已經彈咗好多咧，咁其實都幾溫和喎。OK 嘅，咁我覺得首先咧，每一個客人咧都最緊要係要完成一間屋俾佢啦。咁當中個公司嘅流程啊、傾偈啊或者嘅對答啦，我覺得係有待改善嘅，係啦，因為有啲某個一兩個字咧，有一兩個詞語咧，就可以觸動到人嘅神經，係啊，呢個大家都應該明白。因為同埋有啲嘢我哋唔識嘅時候，希望可以即係提點下我哋。我哋真係唔識，有啲門啊會掹埋，會撞到牆啊呢啲咁，即係提點下我哋。原來咁樣咁都可以點樣解決咧？咁即係類似呢啲門咁都係咁噶嘛。嗱呢一個咧亦都係好好嘅。要提點下我嘅評語啦，或者一個回饋啦，係啦，即係聽到上嚟嘅，其實調翻轉你屋企你收唔收貨先？咁我覺得同時聽到嘅呢個加一個配件上去嘅話，成件事就冇呢件事出現㗎啦。其實預先提點下我哋要有呢啲咁嘅嘢咯。我覺得呢啲好基本嘅，可能做一個 default 嘅，或者係預先預設啦，有啲位，我覺得。所以你哋嘅分享咧，我覺得係會令到下一個同而家可以幫你搞啦，同埋下一個嘅朋友亦都可以更加之舒服嘅，係啦。其實分享嘅期間咧都好好嘅，係獲益良多。係啦，都可以嘅。你哋就算交咗屋俾你都好啦，我哋唔會變咗交咗屋俾你就完嘅。咁我哋會保養啦，我哋亦都唔會因為你有問題而問我哋唔會掃你嘅，冇呢啲咁嘅情況嘅。我哋會有個叫做保養期間嘅維修熱線啦，呢個你會揾到我哋啦，呢個係我哋可以俾到你哋嘅保障啦，係啦，咁亦都希望你哋住得開心啦。咁都係嗰句，朋友咧嘅説話要聽嘅，自己嘅説話都要諗清楚嘅，係啦。我哋今日分享係咁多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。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家居分享影片嘅話咧，記得 comment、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想裝修同維修嘅你，快啲 WhatsApp 我哋啦！